我真係好攰，其實到而家都好，冇咗啲小朋友嘅話，我諗我真係死咗咯。人氣歌手嚟噶嘛，俾人遺棄個戲喎，俾我重新再做過嘅話，我諗我都唔會，即係都唔會有啲咩嘅成績。你成日都好嬲咁樣，我鬧你，你唔開心，咁你對我有不滿咧？你有咩你同我講？我唔講，我點知你想點，同埋我點樣去改進先得㗎？係咪先？嬲係有嬲過，一定有嬲過嘅。即係甚至乎每一次佢講我嘅嘢嘅時候，我都係嬲嘅。有陣時佢落嚟，我都會同佢講，啲小朋友返咗學拖下手仔先咧咁樣。但係佢都好抗拒，因為咁多人拖乜鬼嘢手啫咁樣。係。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其實即係公務員有佢哋嘅薪金，正常嘅薪金係正常嘅。你會唔會可能一齊企喺市民嘅角度嚟講？喂，係咯，我越高嘅人就越收少啲，咁大家一齊去平衡咧。如果你話你公務員凍薪已經係冇咗個士氣嘅話，咁你咁樣令到更加多嘅市民對香港失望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咪我都好？任何一個比較上低層啲嘅家庭，佢哋都係好需要啲2500蚊書簿費啊，好多嘢都係靠喺呢一度補貼。如果冇咗嘅話，即係可能一餐有三個餸，變咗每餐就變咗2個餸啦。其實即係食少啲嘢係可以繼續生存嘅。咁但係有邊個唔想舒服啲嘅生活先？係咪先？其實2500蚊補貼係可以揾得翻嚟，我係可以去揾翻嚟，然後擺翻落去啲小朋友度。但係每一步都真係會艱難好多咯。我覺得應該幫嘅地方係真係落力少少去幫，唔好令到大家對你失望。我有份固定工作嘅，係啊，一個月返6日，咁就不停咁去拉井拉線，周圍走，所以有陣時喺街邊你見到我可以同我 say 個 hi。好多人都以為我喺度做通渠，其實我唔係通渠，我唔係通渠。雖然我都想做通渠，因為通渠好似人工高啲，係啦。咁但係我係做寬頻拉線嘅，係都算係一個技術性人員嚟嘅。因為平時我個流程係咁樣嘅，如果我要返工嘅話咧，我就朝頭早7點起身，就叫醒啲小朋友，佢哋就換衫食嘢，咁我就7點半就出門口，咁我就8點鐘我就返工噶啦喺元朗，咁老婆咧就會同工人一齊就推3個仔，推 BB 車就落嚟，因為我住喺山上面，所以落返山嘅話咧就都要少少時間，咁多數佢哋一推咧就推半個鐘頭就落嚟，然後就推佢哋返學。係啦，咁有陣時，因為我呢份工就早啲做完張單咧，就會早啲收工嘅。咁好多時候就早收工咧，我就會即刻飛翻嚟，就幫手湊放學，就一齊推翻架車翻上去。咁你翻到去之後咧，就幫手照顧換衫、食飯、沖涼。9點前要上床就瞓覺咁樣。係啦，咁我都係差唔多時間我就瞓覺。其實執埋啲嘢，做埋少少嘢，咁我就會瞓覺。有好多嘢唔係話你睇2個字你就盡信晒所有嘢，你要自己去睇翻究竟件事係發生成點樣點樣嘅經過，即係好似我咁樣，唔通喂，我喺地下執個垃圾，你又寫我喺度執垃圾為生咁樣咩？唔通係咪先？有好多嘢都係啲人見到嗰樣嘢就信咗嗰樣嘢，好似之前有人送咗迪士尼嗰啲年票俾我哋。因為想送俾小朋友，等佢哋開心下。我哋1年都去咗5次左右啦。但係啲人就會話：喂，佢哋有錢買飛，又冇錢去還錢，又話冇錢去食飯，但係有錢就去玩咁樣。有陣時係好攰㗎，你太多謠言啊，太多謠言，根本你反駁都冇用。你講完一樣，又會有第2、3、4樣出嚟，咁咪唔出聲，我寧願唔出聲。我天生就係一個抗體嘅，可能我個性太過隨性啊，變咗我可以乜嘢都唔在乎，
即係就算你講完粗口鬧我，我幾難聽都好，轉個頭我都會唔記得。我做人係靠咁樣去生存，係啊，我乜嘢我都唔怕。你鬧我唔怕，你打我都唔怕。痛完轉個頭，佢就唔會再痛。除咗財經資訊，信報近期加強文化藝術、旅遊、飲食、體育等嘅內容。著名文化人蔡瀾復出撰寫專欄，每逢週1、3、5、6見報。週末版附送嘅封信紙，每期有唔少嘅文化專欄、名人專訪，帶領大家擴闊視野，領悟人生智慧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，大家不妨喺留言區 click 入連結，快啲訂閱體驗一下啦！唔開心就一定啦，因為始終佢係一個普通人，佢唔係一個幕前或者係做任何網媒嘅嘢嘅人，所以有陣時佢都會同我講翻，佢話因為點解佢哋要咁樣講啊之類嗰啲咁嘅嘢，咁我都亦都只可以開解佢，我話可以點啫，咬緊牙關行咯，人哋講咩唔通你會無端端少兩忽肉咩？係咪先？啊，可以點氹？其實講真，我每晚都有幫佢按摩隻腳先瞓覺嘅，因為佢走上走落推車，成日都好攰，照顧小朋友係真係好攰嘅。咁我每晚收工，我都會幫佢搽啲按摩膏，捏下隻腳，咁等佢瞓咗，我先翻去瞓嘅。因為佢同另外兩個小朋友瞓，我同另外兩個小朋友瞓。如果4個一齊喺間房瞓咧，就黐線噶啦，就唔使瞓覺噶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係分開瞓嘅，係啦。唯一可以氹佢嘅就係佢中意食啲咩，咪盡力。如果真係有多少少錢，咪買俾佢食，得閒氹下佢咯。然後佢中意做啲咩嘅，咪得閒都陪下佢咯。有陣時佢落嚟，我都會同佢講：啲小朋友翻咗學拖下手仔先咧咁樣。但係佢都好抗拒嘅，因為咁多人拖乜鬼嘢手啫咁樣。係，佢都係一個比較內斂怕醜嘅人嚟。因為始終講真，份人工我係唔夠 cover 我屋企開支，但係佢可以俾到一個靈活嘅時間性，我可以幫手我湊仔。好多人都話：掉俾你老婆湊咪得咯，佢有工人，佢兩個人唔會湊唔掂4個啊嘛。我成日都話：你試下嚟湊，你試下嚟湊啊，大佬講你就容易係咪先？每一個家庭有佢哋嘅問題，有佢哋嘅困難。所以我講俾你聽，你哋都唔會明，所以係咯，我要幫手湊仔咯，都係嗰句，我要幫手湊仔。我唔係冇湊仔嘅，我係有湊仔嘅，係啊，咁樣咯。你讚我天生可愛，不願看着我離開。係咪得先？人氣歌手嚟噶嘛，俾人遺棄個氣喎，人氣你已經係一個人氣歌手啦，點解人哋仲要揾你啫？我話人哋揾得我就有我嘅價值㗎啦，係咪先？就好似某一個網媒咁樣，日我擺咩佢都可以 post 出嚟，我真係好攰，我真係懷疑我係踩親佢條尾啊，定係佢係一直都好愛我咧？我擺咩出嚟佢都可以擺出嚟嘅，真係我覺得好攰啊！咁但係咁就證明我係仲有一個某一個嘅價值喺度，係啊。咁雖然我唔會因為呢一啲價值去覺得我自己仲係一個藝人，我仲係好紅咁樣。咁但係某程度上，我都仲可以利用呢一啲價值去換取一啲唔同嘅嘢咯。我冇把握過自己嘅時間，因為自信太高啊，成日覺得今日冇咗，可能我過2日又揾得翻咧。咁所以咪搞到我今日呢個地步咯。俾我重新再做過嘅話，我諗我都唔會都唔會有啲咩嘅成績，係啊，因為經驗係累積噶嘛，即係錯嘅經驗都係要累積先唔會再錯噶嘛。雖然我累積嘅經驗係特別多，一直都係做緊錯，咁但係
我覺得錯嘅時候，你可能覺得係啱；你覺得啱嘅時候，我可能覺得係錯。就算錯都好，睇下點樣可以有補救嘅方法去行翻啱。其實你問我飄唔飄，其實我一向擺名利都唔係話真係咁高。如果我真係擺名利喺第一位嘅話，我一早搏過晒所有人。一直以嚟我都係覺得我係屬於副產業啊，我係陪襯品嚟。即係你哋係需要，即係一個產品，即係一個玩具，一個公仔，可能有一啲側邊嗰啲玩具仔去配搭，你先成為一個產品咁樣出嚟。即係你冇咗我，你當然係可以出到，咁但係有咗我係會更加出色。即係細個嘅時候會係咁諗咯，所以覺得永遠都會有人會揾我做嘢啊，永遠都有好多唔同嘅位可以攝到啊，所以一直都冇嗰個危機意識喺度。細個係真係唔驚嘅，但係你問我飄唔飄，我又覺得我自己我唔飄嘅，我係唔飄嘅。我而家教嘅寫字，我已經嘔血啦！真係，我非常明白到我老豆點解細個同我講得啦，你自己中意寫就寫，唔寫唔寫啦。自問我係唔識教嘅，係因為我自己一嚟學歷唔係好高，唔叻；二嚟我細個 EQ 高好多㗎。而家真係一下就俾佢撻着㗎啦，一下就唔好收糖食啦，哎呀放低佢啦，唔好企咁高啦，成日都係咁樣㗎。我真係懷疑自己有躁鬱症㗎，真係。咁但係我就即係都會好俾耐性去，有陣時嬲完之後，我自己都會坐翻低，我都會同佢講，我話爹哋其實唔係想嬲你，爹哋真係。有陣時好谷氣啊，叫你做嗰樣嘢，你又唔做嗰樣嘢。其實我會比較上同佢哋做朋友多啲嘅，係啦。即係尤其是最大嗰個仔，佢6歲開始明白朋友嘅關係係點樣。咁所以我會成日都會同佢傾偈，問佢有啲咩唔中意，有啲咩不滿，你對我有啲咩不滿？你成日都好嬲咁樣，我鬧你，你唔開心，咁你對我有不滿咧？你有咩你同我講？我唔講，我點知你想點，同埋我點樣去改進先得㗎？係咪先？做老豆唔係話一下子我係老豆，我就係老豆，我就做到老豆㗎嘛？係真係自己嘅任性貪玩而生咗咁多個小朋友。咁但係我冇後悔過嘅。小朋友有得食、有得住、有得瞓，已經係我最大嘅責任。係好攰㗎，係好辛苦㗎。有邊個想成日俾人鬧，成日俾人哋去咁樣去指責咧？咁樣，所以其實每晚都瞓得唔好，係啊，冇計啊，因為香港言論自由啊嘛，係啊，你冇理由走上去掌摑人哋個嘴或者掌摑佢塊面，你做咩咁寫啊？咁樣，你只可以做好自己咯，build up 自己嘅 EQ 咯，係啊，或者多啲打俾撒瑪利亞會咯，希望自己冇咁容易自殺咯。有冇打過？我梗係冇啦，梗係我唔會啊，放心。我一日有4個仔喺度，我一日都唔會死嘅。我都一直都同好多人講，我話如果冇咗啲小朋友嘅話，我諗我真係死咗咯。我真係唔係佢哋去撐住我嘅話，我諗我可能我真係死咗。係啊。我真係好攰，其實到而家都好，你只可以做好自己咯，係啊，係啊。除咗財經資訊，信報近期加強文化藝術、旅遊、飲食、體育等嘅內容。著名文化人蔡瀾復出撰寫專欄，每逢週1、3、5、6見報。週末版附送嘅風信紙，每期有唔少嘅文化專欄、名人專訪，帶領大家擴闊視野，領悟人生智慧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而家大家可以用38蚊嘅優惠價試閱信報網上版14日，大家不妨喺留言區 click 入連結，快啲訂閱體驗一下啦！